好，而家長洲就要嚟張保仔洞。我第一次嚟之嗰陣時咧，我覺得做乜咁嘅？原來就真係入窿啊！前面呢度就嚟噶啦，好恐怖噶！好驚啊！恐怖嘅。好，而家入窿，各位觀眾，聰明觀眾會見到啲乜嘢啊？聰明觀眾會知道呢度唔係張保仔洞，係因為有一班人唔夠膽行，搞到我冇得行。呢個咩普洞啊？唔知咩，都 OK 啦，行下啦，周圍都好靚嘅。哇，好正啊！喺度冇事，安全，安全，安全。呢度就係通往嗰個張保仔洞嗰個出口咯。好似就出咗啦，喺頭先後面出咗。想食粒魚蛋，勁大魚蛋，但係又係揾唔到龍尾。唉，我諗都係食唔到嘢㗎啦。係啦，年紀大啦，退休啦，啲人都。大薯片同埋好多好好食嘅。係啊，yummy。哇，好想食啊！係，但係眼闊肚窄咧，點食啫？介紹一個叫做衝浪班。大家睇下長洲衝浪班，係啊！哇，香港終於有啲似樣啲嘅遊戲咯喎！哇！好，東壩好短距離就嚟到呢個海灘啦，跟住最猛鬼嘅東堤小屋，跟住嗰邊就有明輝營，同埋有個沙灘，Hello，好多嘢玩嘅。嗰度仲有個暗灘仔嘅，想少人就去暗灘仔。